呢條村嘅人個個都食人肋骨㗎。唉，呢個世界根本就係咁噶啦。係呀，我講嘅食人肋骨係真正嘅食人肋骨啊！你今日去過嘅屠場係通靈嘅地方啊？係。做咩啊？好似有魚鱗啊！雲吞麵邊有魚鱗啊？你估呢個魚片粥咩？指甲、手甲定腳甲啊！哎呀，你個衰嘢，見到我就暈浪咧！上去玩啦！唔使嚟咯，開始啦！得啊！咩唔得啫？唔使怕醜㗎。攞啲嘢嚟啊！哎呀！我生嘢㗎喎。啊，我都係啫。生命係越多越好㗎嘛。好，我避晒你都得。不過你對我唔住呢。人哋講嘅係真心啊嘛。唔通我騙你啲心係假嘅？你睇個心